Hello YouTube，我係梁家華。哇！呢條片咧真心非常之及時啊！咁我哋今日翻嚟一拳超人啦。咁我哋咧啱啱咧我就冇嘢做，打協會競技。咁我發現咧我係俾波羅斯 UR Plus 嘅波羅斯係吊打到非常之慘嘅。咁嗱，雖然咧我就非常之嗰個券嘅數量咧係非常之可憐，我就睇下可唔可以搏一搏，就睇下可唔可以學翻個。咁我哋睇下依家我哋嘅黑券咧係有136張，係非常之少嘅。OK， 咁咧其實咧。我係預咗，我係睇咗我啲覺醒道具啦。我哋有3粒 UR 怪人嘅進化石，即係我哋證明我哋要一粒進化石同埋1粒覺醒石咧，就已經係 OK 嘅啦，就係pass 嘅。咁我算啦，唔緊要。OK， 快話唔多講 ，Let's go。一粒進化石，1粒覺醒石。Let's go！ 知識唔緊要，兩粒，好嘅開始。Go！ 結果啦，好嘛？喂，點解又係你？哇！中咗！哇！頂你！哇！今日喂你爆棚咧！嗱，佢只要佢嗰邊出覺醒石，我就有噶啦。哇！真心我第一次20抽中嗰個，哇！呢個真心冇剪接，我出咗啦。吓？喂！呢條片，我等陣先，我出去會俾車撞噶。喂，真係我冇發夢嘛？我真心冇發夢嘅，真心俾你睇30抽咯喎。What the fuck？ 等先，唔係講笑喎，好癲啊！得啦 ，OK。乜都唔好講，我哋覺醒先啦。波羅車嘅。我要喺邊度覺醒？有冇 UR Plus 呢樣嘢？等先。呢個覺醒要喺圖鑑覺醒呢啲嘅。哇！好型啊！哇！實在太好啊！睇下先。OK， 我哋 UR Plus 嘅波羅斯出咗，哇！幾型啊！ OK， 咁我哋翻去應該係最底嘅，唔係最右下嘅。UR喺度。我哋就係睇普攻啦，崩天擊對單體嘅目標造成120% 嘅攻擊力啦，加25點嘅傷害，首次放喺絕技後普攻可以減少暴擊不敗嘅。咁首先跟住絕技啦，碎星連踢，攻擊時減少目標1個飛過啦，7000造成7000% 嘅攻擊力。單體敵方目標，無視45%嘅突化閃擊，
除咗啦，抽得有啲少啦，2星啊，我就冇得可以再玩落去嘅啦，其實。升爆佢先 ，Let's go！ Yo， 我哋點解我哋放喺佢1號？我哋睇下佢真係唔可以打。呢個啊，呢個唔打。呢個啊，呢個都唔打。黃之一個唔打。你等啲即係可唔可以即係弱少少？戰力冇高呢101咧，呢個我一定有信心贏啦。試下啦 ，OK。信冇人機 ，OK， 佢哋全部收晒佢。OK， 玩完。OK， 我哋將其實咧早出啦，真心唔係件好事，係真心係完全冇碎片咯，完全冇碎片，我哋好似有個人信物咯。呢條片我係乜都未放埋先，有啲勁少少，就嚟啦。好啊，咁呢個就係我哋嘅波羅斯17，真心比較歐氣嘅就係佢比較勁抽嘅就係佢30抽出啦，真心呢個少啲。30抽俾佢攞出，最係唔止嗰粒個成成，最係1粒嘅進化石，20抽進化石，30抽進化石，係咪少啲先 ？OK， 咁其實我呢個咧係49目嚟嘅，大家咧又可以同我交友，同我一齊玩啦，接觸下啦。咁我哋今次片嚟就記得睇下你哋係咪留言，記得抽出波我知嘅。OK。咁我係亮亮，我哋下片再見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